大家睇字啦，女人想要皮膚靚、氣色好咧，花膠就係咁樣整。識得咁樣整花膠咧，50歲都變咗30歲啊！並且特別適合備孕期同懷孕期靚女媽咪㗎。咁下邊嘅話咧，就將詳細做法分享俾大家。你記得點讚收藏起身啦。跟住水滾之後咧，我哋放落去蒸翻嘅15分鐘。咁樣啲花膠就可以吸收更多嘅水分，泡發率亦都會更高㗎啦。呢隻珍珠膠咧，佢最大特點就冇乜腥味嘅。咁我哋啲薑片咧係可放，亦都可以唔放㗎。咁對於啲薑腥靚女嚟講啊，簡直係執到寶㗎啦。15分鐘之後咧，啲花膠基本上已經軟晒縮翻嚟㗎啦。呢個係正常㗎吓。蒸好個花膠咧，要即刻放入冰水入邊浸住佢，咁樣先可以保持佢膠質唔會流失㗎啦。嗱，花膠咧含有豐富嘅蛋白質、維生素、膠原蛋白同埋多種嘅礦物質等營養成分。佢唔單止對於啲備孕期同埋懷孕期靚女媽咪好啊，仲對於30歲以上嘅女士補充嗰啲流失嘅膠原營養都非常之好似㗎。然之後再擺喺雪櫃度泡發嘅3粒鐘。哇，咁快就浸咗3粒鐘㗎啦！哇，大家睇睇，同啱先未浸之前咧，已經大咗1倍有多㗎啦。因為呢隻珍珠膠冇乜腥味嘅，亦都唔邋遢，所以我哋用清水嚟清洗乾淨，咁就 OK 㗎啦。跟住準備7隻提前消毒好嘅玻璃瓶，放入啱啱洗乾淨嘅珍珠膠，其中2瓶咧係我同老婆當日食嘅，我就會放啲氣滑嘅紅棗同埋桂圓肉落去一齊燉。另外5瓶咧就咩都唔使放，淨係放牛奶落去燉，咁樣放喺雪櫃度慢慢食翻嘅1個禮拜都唔會變質噶啦。跟住冚翻個櫃，呢度嘅小細節需要注意嘅，我哋千祈唔好高櫃奶去燉喎，唔係就好容易結塊噶啦。我哋用翻普通嘅全脂奶燉就 OK 嘅啦。水滾之後留鑊，用中火燉佢半粒鐘。各位姐妹，老王將自己終身受益嘅食養小妙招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啦，不如幫老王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，關注支持下咧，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夠鐘啦，大家睇睇，哇，連牛奶都出晒膠質噶啦，唔使放糖都夠晒香甜，滿滿都係膠原蛋白。我哋仲可以攤凍之後咧，放雪櫃度冷凍1晚，第日食又係另外一種風味嘅啦。你睇，好似果凍咁 Q 彈彈，而且味道一樣都係咁正。堅持1個禮拜食翻嘅3、4次咧，真係連面膜同化妝品都慳翻唔少啊！老婆，牛奶燉花膠可以食得噶啦。哇，我最中意噶啦。真係濕碎棉花冇得彈，正啊！嗱，學識嘅姐妹記得幫老王點翻個讚，留關注啦。